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今集《球場光影裏的成長》，我係今日嘅主持 Fish。講起澳門學界排球強隊，大家會諗起邊隊呢？我梗係會諗起聖五啦。上次我哋又採訪咗聖五男排，咁呢次梗係少不了聖五女排啦。依家就係我哋掌聲有請泳彤同學。Hello。首先好恭喜你贏咗呢場比賽啦！想問下你首先係點樣認識到同埋接觸到排球呢項項目嘅？咁首先就係喺小學3年班嗰陣時，喺學校嘅體育堂上面就陳 Sir 教我哋排球啦。咁跟住咧就一開始接觸到排球呢樣嘢，就覺得哇，其實非常之好玩嘅喎。跟住咧就一直 keep 住打啦。咁到咗5年班之後咧，就正式俾人邀請咗入排球隊，之後就正式開始接受訓練啦。泳彤啊，咁你打咗咁多年，有冇啲咩人事或者物令你特別深刻呢？咁當然有啦。咁喺大概1月份嘅時候咧，我哋成隊女 B 咧就出咗去廣州度打大灣區嘅比賽啦。咁喺一開局咧，我哋係落後咗好多嘅，咁我哋大家都冇放棄啦。咁我哋就一直互相嘅鼓勵啦、支持，同埋教練都一直冇放棄我哋。咁最終我哋都贏返。咁呢個係非常之深刻嘅。咁到最後啦，你有冇啲咩想同教練啊、隊友或者係啲 friend 想講嘅嘢？咁首先要多謝教練啦，佢哋咁辛苦咁教我哋打波啦。咁我一開始咧一傳係成日都接噴亂咁飛嘅，跟住咧好多謝教練佢成日都好細心咁幫我拆解個動作，同我執細節啦。咁都好多謝我哋嘅隊友啦，喺我成日接失咗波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鼓勵我，唔會責罵我。咁仲有好多謝我哋嘅觀眾啦，成日都嚟支持我哋嘅學界。咁希望我哋下一年咧都可以繼續加油嘅。多謝。多謝柴豪同學啦。咁我哋今日球場光影裏的成長就到呢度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